日教大家點樣做啲 circular pattern， 一個圓形嘅圈外邊有好多個圓細窿。我哋揀咗個面咧，就先畫咗大圓先。我哋定120做個直徑啦。我哋而家咧就要偏移圖形，我哋喺向裏邊縮。咁我哋今次揀一個圈就係2.5mm 厚度。我哋攞咗個圖之後，我哋做個拉伸嘅動作。我哋揀 symmetrical。喺正個 plan 嘅中心開始就揀30mm， 左邊15，右邊15。咁而家我哋咧就要將中間呢個 plan 咧嚟到去偏移嘅。偏移嘅時候，我哋定咧就60，啱啱圓嘅一半，啱啱掂到個邊位。我哋而家正視於呢個 plan， 我哋就畫翻個細窿。我哋想重複 pattern 個窿，我哋今次定咧就係10mm 直徑。跟住啦，我哋 zoom 埋去，我哋就需要做個 wrap 嘅動作。喺 transform 下低就見到 wrap 啦。我哋揀呢個圈，跟住再揀 remove。我哋再要揀翻咧個 target 就係我哋個圈。你見到咧就有個窿係 wrap 咗落去嘅啦。咁我哋而家再揀 circular pattern。而家我哋再揀翻頭先 wrap 做嗰個目標。我哋需要咧就揀翻我哋嗰個嘅圓形嘅側邊位，我嚟做我哋嗰個嘅 axis。咁我哋揀20個圈，你做好咗之後咧，你剔咗佢咧，其實根本上已經就齊備晒所有窿喺個圈圈外邊噶啦。我哋吹消晒所有個面，我哋可以加埋顏色，咁我哋呢個嘅圈就已經做完咗噶啦。